Hello，尹小姐你好啊，係啊，係啦。請問咧你最近做咗啲咩啊？望落去咧，你好似瘦咗喎。我最近咧試咗一個下半身咧穴位埋線叫做，咁咧我發覺做完之後咧真係瘦咗咯。咁係咯，最明顯喺邊度啊？最明顯係個腋位咯，你知女仔都好介意噶嘛。係啊係。瘦咗寸半咯。好頭先我都好明顯喎。幾開心。係啊係啊。跟住仲有個肚腩啦，都瘦咗成寸咯。呢啲我其實試過好耐咧，減咗好耐都減唔到。係啊，你用咩方法減啊？之前做運動？係做運動啊，節食啊，但係都唔 OK 咯，唔加啲都唔得咯。係，咁今次好明顯喎。咁你啲同事都發現到？佢發現到我琴日冇見，有啲就冇見得成個月兩望哇，點解瘦？佢問我係咪瘦咗好多咯？跟住我話我係咩？跟住我自己都唔知啦。頭先咁你體重有冇即係磅下咧？體重係頭先啱啱磅咗，瘦咗成1.5 kg 喎。幾好啊都。好，我覺得好 OK。同埋即係磅數同寸數都有下降喎。絕對有咯。係咯，即係你個身形唔係話好肥嗰啲咧，如果都明顯輕咗，同埋個寸數下降咧，就係好好噶咯。係啊。真係 fit 咗好多咯。咁係啊。成件事係好健康咯，我覺得。係咯，又唔使特別節食啊。係啊，同埋唔會心跳加速啊。我冇喎。係啊，你以前有冇試過食減肥藥啊？以前啊，少曾經減肥茶嗰啲咯。減肥會屙肚嗰啲，肚瀉嗰啲。真係肚瀉得好緊要咯。係嗰啲唔健康，冇用嘅，係。唔健康。仲有啲排油丸，有冇試過咧？都有試過。都有試過，又係唔係咁方便咯嗰啲。同埋我覺得唔健康咯。係啊，咁你而家呢個方法真係幾啱你咯。我覺得啱啊，大概4至星期至6個星期做一次咯。幾好，你覺得痛唔痛啊？有啲感覺嘅。係有啲感覺嘅，但係第一次感覺多啲。哦。但係通常你知道做第二日咧？第二日你覺得活動點啊？都有少少限制係啊。少少麻麻地咁樣嘅。好。但係第一次真係咁樣咯，我今次第三次咧已經開始慢慢好咗好多。哦，習慣到嗰種冤鼻嘅感覺。冤鼻感覺咯。好。好好多謝你接受訪問啊！好，希望你繼續瘦落去、靚落去咯。大家一齊瘦。好。